Yo，大家好，我係 Netchan 啊！我哋而家嚟播翻呢個嘅下半《勇者鬥惡龍》下半場，49評分啦！而家真係好攰，基本上咧咁樣挨住咯，好攰。哇！咩事？力咯！哇！黐線咩事？攞漏波！嘈！有啲似搞笑畫面嗰隻，少少快放感覺咯，而且真係少少遲快放，但係呢個正常速度嚟嘅。可能呢個速度較多100啩。我覺得呢個好似有少少正常速度，又好似快咗少少咯，幾正常。第4節我將個機師校翻85咯，好似踢波。翻船踢波，錯，我冇入喎，back down 咩事？OK，點睇啊一陣？錯。太超啦！快啲！
哦，揸機好攰，其實你揸機好攰。OK，搞掂。算搞笑畫面咯，係咯。唔計。哎呀，聽日食都諗啦，係嘛？好啦。聽日咪去新世紀飲茶啦，攞片。OK，而家公司分出1分。聽日我哋去翠苑飲茶，如果冇位就食西餐啦。人哋俾個蓋你啊！
點解太多餸咯咩啊？喎？話太多餸啦，整係咁你求其夜啊！飯啊嘛。好啦，而家70比66啦，仲得2分鐘啊！哇，個比數真係好接近咯。覺得開佢嚟咯。哇，4飯喎，驚唔驚？4飯我驚唔驚？唔驚啊真係。換走。哇！哦，咁樣好啲。OK，而家結咗婚啦！係啊。2分鐘。啱啱年尾結婚咯。sorry，個觀眾啱咳啊！哇，又燒到啦！哇，即刻有一個 fast back。搞咩？睇唔明。又去到嗰個 VS 波啦！太遠啦嘛，果然 game speed 太快，入閘。剩翻17、16、15、4、13、19、8、7、6、5、4。錯。哇！又多謝話百利維斯啊，勁！4比19啊，我哋可以開一條鏡，翻嚟再睇啦。好，我哋搞好咗啦，可以繼續第4節。的士佬話有個朋友喎，中咗3獎10幾萬，我話都過肥啦拉起身少少。roll 唔係喎呢個，唔識寫唔識讀。呢個耳仔又唔靚嘅，嗱呢度好難講啊，個樣唔差嘅，耳仔又唔靚啊。我講呢個男仔啊，個樣唔係差，佢耳仔又唔靚啊。睇到一隻唔同一隻嘅又係。而家爭7分喎，速龍會點追呢？我話高叫你哋，梗係佢老豆冇啦，邊度？佢都冇同我應入喎，咁我即係會差遠咯。即係我佢冇同我講過話。
跟住一個 turnover。咯。OK。講你哋睇咪西邊係咩啊？報告版講過咩戲啊？嗰個咩死侍啊？死侍係啲西片嚟嘅。我記得個遊戲好似變翻正常速度啦。我意思話我唔見電視有講啊。平時買佢有過版。佢有講過，不過唔係好多啫。所以我冇留意咯。通常電視有講㗎嘛。唔入，好可惜唔入。我説速龍主上都唔掂，唔掂喎。飛機啊！勁哇！比時啊，點啲好食？講真話，你話呢隻你話新鮮雞，我覺得好似冰鮮雞，即係咁講，即係力度啊！唔入。5分加陣之後5分一樣5分，唔知幾分8分50幾秒，仲可以打好多次進攻啊！會點呢？好入咗，而家剩翻3分啦，追得好近啦！哇，好奸喎，唔得咁喎，而家得翻5分啦。搞到想玩添。我拍埋幾分鐘先啦，呢啲。入啦！周圍咁啫，隻㗎嘛，你俾你試下嘛。你夾佢咯。係啊，你夾啊！我唔夾你自己夾。我俾你哋啊，我夾你佢啫。俾我哋做咩先？我哋都牛雞已經未食完。你想點啫？哇，勁好多分喎！俾我哋試嚟做咩？俾佢試你就夾手上咪得咯。你將呢個你將呢啲擺落去。我唔要啊！呢啲俾你哋啊，有我哋乜食？唔要啦，都話我應該未食完，我點食咁多雞啫？隻咁多。你咁你成日都係咁，你買半隻唔得嘅，你係都要買成隻嘅。抵啊！蝕咩底啫？你次次買錢㗎。多啲咪多啲咯，你而家食。半隻就57，哇！而家一隻108，你話邊個使？5分到7分鐘要追啊！真係係呀。我做啲嘢做餸啦，你咁你食啦。好，剩翻3分，睇會唔會剩翻2分啦？追翻2分。好，入咗。又拉翻去到5分啦。
哇！而家又係剩翻3分。係啊。唔入。而家就82比79啦。哇！呢個猛攻，哇！真係甩波，射入咗，而家剩翻1分咯。會點呢？究竟會唔會真係追平呢？唔知喎，我哋拭目以待。又唔係我操控。而家睇翻3分距離。呢個鏡頭係假啦，係嘛？查嗰啲嘢啊！好，暫停。而家俾翻84比81。Fail 高就6強羅少。好，完咗。暫停完咗啦。好。哎呀！時間打俾我，叫我出去 GPS 個位置，跟住報警咯。所以個名又係背心字眼。哇！而家仲又追翻分啊！如果應該射3分可以追平嘅，佢哋唔射啫嘛。係咯 ，GG。哦，去翻86啦！你永遠唔射3分就永遠追唔到，就係咁啦，冇辦法。你幫我購買嗰啲阿婆，你就唔要你花錢。傻啊！咩啊？你上次唔係俾咗我啦咩？邊有我飲茶啫嘛？俾埋我啦。哇！唔夠啊！非常市場的一樣嘢。咁啊唔好意思啦，我啱過買邊個朗仔？威速！哇！上次俾拉開啦。使啦。分手，上次俾拉開啊！咁會點啊？喂，你不如咩啊？攞埋啲麵翻我諗住係聽日俾你㗎，差唔多半個鐘啦。你等聽日唔使整咁多嘢啦。上一場比賽講就講48分鐘，其實起碼都一個半鐘。基本上都1個半鐘咁滯。你食啦，我冇所謂啊。我唔食呢啲啊，呢啲啱你味啊！我嗰啲食蝦子先搞。好鹹咩？得啦。濃味啲啊嘛，鮑魚。大眾一包啊！點啊？一包夠啦。嚇？係唔使好嘅，一叉樣夠啦，自己食咋我。而家剩翻4分鐘，唔夠。我自己肚餓咪自己煮嚟食咯，煮個麵，煮麵啫嘛。喂，你食。咩咁勁？你攞個大啲，攞個大啲嘅袋啊！係唔入。嗱，再分咗應該再次被拉近啦。太有掛啫。分數可能再次被拉住。係啦。仲有5分啊！仲有3分鐘，龍線已經去到95分，唔係90分啦。再次唔入了，可能去到最後
個體力開始減弱，所以就咩咯。佢真係驚你哋使錢咗話唔要。邊個啊？阿婆啊，咁因為照俾佢啫。唔好啦。哇！咁多人喺位勢嗰度做咩啫？嗱，一支，少少一支。好，加翻水先啊！究竟會點呢？睇埋嗰度先走我唔咯。驚，我而家識得九龍塘。以前行啲嘢咧，慢慢行上去，以前你等多一次等得耐啫。等個機器啊，一年啊，你知究唔知啊？竟點算呢？哇！等佢同阿媽開搭的士啊，翻屋企。喺個 van 仔站嚟。我有6分喎，勁喎！又凍又剩，成個鐘頭啊陰公。加時上次加上試下整下啲遠近嘅。搭的士我哋去邊度啊？去旺角，我真係想瞓得好喎。嗰年啊，激到死啊，又凍，冇車啊，跟住好慘。最唔好所謂有時行呢度啊。我做晒嘢啦，翻沖涼咧，啲枕頭嗰啲嘢都燙晒。冇乜精彩畫面喎。唔好撈埋啲雞左右腿啊！哇！喺度狂燒喎。入咗真係勁，嗰人現實真係入啩，唔知喎。冇兜你用外賣盒啊！暫時頂住先啦。又暫停啦。我哋跳歌。真不錯，陷阱一枚。still。好，50秒。哇！仲好多分喎，速龍仲有好多分未追喎。住而家15-6運成場。好啦，繼續。開唔到。好啦，差唔多。基本上速龍已經輸咗，除非有人有個 Jordan 咧，唔係冇可能㗎啦，基本上。OK， 8.3秒。嗱，係衰咧，係衰咧，咁急做咩啫？好啦，今日嘅儀式就係 Stephen Curry。係喎，個波錯
菜又你有冇速入面 miss 哇嗰啲幾勁！紙啊？誒實一㗎，個就係搞掂，燒菜啊！搞掂，又一個 SS， 哇幾順暢，留個動作非常順暢。哇一個背上籃，喂，剛剛嗰個少少危險啊！有定，我哋睇下呢個嘅 overview。嗱，第一節咧就22-21啦，本來都跟住第二節咧就7-28啦，個速度都 OK 喎，其實。跟住25個19啦，睇下先。我速龍嘅 FG 都攞幾多分啊 ？Curry 都15分，落河仲是贏咗啦。好啦，就 quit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就咁啦，拜拜。